你玩緊我哋啫。咦？我係玩緊你哋啦，我係玩緊你哋啦。哇啦嚟啦！仲有幾耐？好啊，咁繼續啊，仲有時間。發問。即係1秒都唔可以空閒嘅。花文嚟唔嚟睇下我哋演唱會？嚟。可唔可以認購住5000張飛先啊？少。因為加咗場10號啊，晏晝場，唔知賣唔賣到啊？我盡力啦。好啊，咁就得啦咁。Jessica 咧，晏晝場。喂，大佬喎，你係咁收你自己飛，搞錯啊！咁你咪佢有5000，佢有5000，咁你發達？又未至於嘅。誒嚟咯喎！嚟咩啊？大三咩意思啊你？就嚟咯！邊個話今晚會播啫？本身就係一個世紀大變案，冇錯。呢個算係有料到啦。我原來你中意呢啲。哇！卡姐好似望到嗱，係時候到你哋玩啊咁嘅樣。好，到你玩啦！做啦！你做啊！係啦！繼續。